哇！我哋上一個星期咧，我記得咧，就講到非常緊張。呢場大決戰啊，係啦，就係我哋講到咧，阿劉邦啦，加埋阿韓信啦，英布啦，仲有彭越係啦，打喺後邊咁樣。哇！總言之，阿項羽一對四，本來就射傷咗阿劉邦嘅，但係佢又好翻啦。咁幾十日對峙之後，咁話而家究竟下一步點算呢？下一步佢就陳兵喺街呢個地方。街係一個咩咧？街喺而家安徽省靈璧縣哇嘅郊區。嗰度係一個高2、3、3、4丈嘅一個高地，一個高崗。係咁街下咧就係呢個高崗之下嘅一笪平地。哦，所以而家喺街個地方，我哋就練兵。咁佢引咗楚項羽個兵追到去街下，佢就上山，高幾丈啫，紮營。同時忽然項羽見到四邊旗幟軍馬擂鼓，原來佢已經策劃好。喺個時候，韓信嘅兵又逼過嚟，英布嘅兵又逼過嚟。咁佢仲有2支兄弟兵，一支劉璞，係佢個堂兄，有1-2萬人、2-3萬人咁。仲有一個係周恩。總言之，俾佢重重圍困。呢個周恩就曾經係項羽嘅部下，後來背叛項羽。又有1-2萬人，咁就變咗係5路軍啦。一圍將街下嘅地方圍咗，街之下嗰笪平原俾佢圍住。咁項羽就變咗今次項羽突圍啦。係咯，佢被困街下。曾經4次劉邦自己突圍啊嘛。係啊，4次都好狼狽啊嘛，帶10零夜人幾十人就走啫嘛。今次就輪到項羽啦。咁所以呢個就叫做街下之圍啦。街下呢個地方，一個小地方，細到唔細嘅。點解佢咁出名咧？就全靠呢一場戰爭。呢場戰役喺街下呢個地方發生，圍咗楚項羽喺街下，劉邦就據兵喺街呢個地方。街就係街高地，係咁就由高嚟圍嘅低。咁個形勢梗係楚項羽不利啦。當然啦，人哋喺高，四邊係高，你自己喺個鑊底。係咯，佢哋喺個鑊邊，掟石都好啦，掟石都容易啦。咁不利，咁唯有手諗方法點樣突破。咁嗰陣時佢個兵已經係好少啦，亦都好攰啦，剩翻幾萬兵就10萬都唔夠啦。咁就休養又冇糧。因為個糧道俾阿彭越截晒，糧草不計，零零星星運到啲糧嚟，仲要死傷好多兵先至運到啲咁多糧入嚟，好過冇咁解嘅啫。咁喺呢個時候，項羽開始有英雄末路嘅感覺。哎呀，成世人未曾試過咁煩躁，咁心焦，從來就佢支兵指到去邊度就邊度贏啦。所以佢戰無不利啊嘛，大小72戰，佢一世人自己計過，喺個時候佢自己計我自己打成幾場仗啦，由出生到而家，所以佢72戰戰無不利。佢話佢鼓勵嗰啲士兵，我72戰喺度日日講古仔俾啲兵聽，邊場仗我又打贏，邊場仗又打贏，喺度講，喺度鼓勵士氣。咁鼓勵士氣啊，有飯食只有得鼓勵噶，係咪？係啊，又真係糧草真係好重要。咁如果個個兵要食3碗飯嘅，你俾得一碗佢食啊，1-2日佢就冇所謂，10日8日都勉強同你挨，喂挨到20-30日，個兵就冇心機打噶咯喎。係啊，喂搵飯食先係緊要啊。係咯，所以無論佢點講72戰，點樣通傳，點鼓勵士氣，實情嗰啲軍心散晒。咁佢剩翻嗰啲兵，四圍降俾佢嗰啲兵已經逃亡啦，剩翻啲楚兵，啲子弟兵跟住佢。咁所以被圍嘅期間呢，嗰啲兵啊一日減少，捉都捉唔到咁多噶嘛。特別係派去攞嚟運糧草嗰啲兵咧，如果一唔派啲楚兵咧，嗰啲當年各國投降去嘅兵咧，就連糧草都攞埋走。哎呀，咁樣咁嘅情況，
咁啊項羽開始感到壓力好重，好凄涼，漸漸覺得自己孤立。咁啊劉邦就5支兵，嗱佢自己一支，韓信一支，英布一支，劉古一支，周殷一支，輪住嚟擊鼓，打鑼擊鼓，擊鼓就即係話出兵，打鑼就話收兵。呢支擊完鼓，搖旗吶喊一輪，跟住敲鑼收兵啊，又到第二支嚟啦。咁被圍嗰啲楚軍啊個反應一定嘅噃，東邊起鼓就梗係全部集中晒佢注意力喺東邊啊嘛。係啦，嘭聲東邊又收兵咯，又到南邊響鼓咯，精神分裂嘅噃，咁又搖旗咯，有啲兵又衝下上嚟，衝口一響鑼，佢又退翻上去。人哋睇住高地冚唪四圍高地圍住自己低地，又要將功搭箭喺度，神經緊張啊嘛。係咯，嗱呢條高招冇打過你啊，跟住搞到已經軍心大亂啦。佢漢軍從來唔出嚟打，淨係咁搖旗吶喊，響完鼓又響鑼，輪住嚟，冇死過人噶噃，冇打死咩啫？係啊，幾好咁樣。但係楚軍呢就慘咯，等於死好多人，每日唔係病就自己整傷自己，誤傷，好多意外發生啦。因為嗰啲意外防不勝防，同埋啲軍都精神緊張啦，咪不斷精神緊張。係咯，哇！呢招得喎，呢招。咁啊，疲勞轟炸。係咯，項羽都冇符。咁點啫？佢嗰邊就響鑼，喺度敲響鼓啦。你理唔理佢啊？係咧，又唔敢唔理。佢理嘅時候又收兵，嗰啲兵又疲啦。係咧，等你又布得陣嚟，咁樣又射下箭咩咁，箭越嚟越少啦。空發啊嘛，嗰啲箭係咯，佢射人啊嘛。慘！就喺咁嘅情形下，有一晚忽然間聽見四邊都唱起楚國嘅民歌。哇！楚聲嚟唱，原來喺呢段日子，劉邦實行一個重大嘅陰謀。呢個陰謀就叫做而家後來歷史上就叫做四變楚歌。你而家被困就叫做四變楚歌。咁係佢點呢？原來佢係捉咗啲楚兵之後，係好好地待佢，只係叫佢教啲士兵消遣，唱楚國嘅民歌嚟消遣。下令所有唔理你係咩地方人都要學呢隻楚國民歌。咁我啲兵橫掂冇仗打，爛絲得閒，又有飽飯食過佢哋。咁學唱歌咯，係節目之一啦吓。係每日常節目之一。哇，咁都俾佢諗到。嗱，咁佢訓練晒啲士兵識唱楚歌，嗰陣時啲兵咧就唔准大聲唱嘅，細聲學嘅啫。咁離得遠聽唔到。係啊。咁我就揀一晚下命令，全部士兵高聲唱楚國嘅民歌，唱完一首學咗10首就唱晒10首。咁仲吩咐派人去指揮，佢真係有音樂指揮噶。邊一個唱完就到邊度唱，點樣唱，有時又齊唱，有時就分開唱。咁有一晚天氣非常好，夜靜。除咗刁斗聲之外，冚唪唥聽唔到聲。刁斗就係咩咧？舊時行軍就有一個即係斗咧，斗就係四方嘅，四方係一個四方嘅嘢。而家舊時量米嘅斗係四方噶嘛，係啱啱量到一斗米啊嘛。咁有柄嘅呢個斗，咁呢個咧就可以我嚟煮食，可以我嚟匹水。每個兵啊，都有支斗嘅。咁佢孭埋喺個行李度，有時有啲水啊，你匹嚟飲啊。你喺個山梯嗰度，山澗嗰度，你唔能夠護低個頭飲噶嘛。係。咁伸嘅支斗去匹，咪匹到飲啦。咁又可以我嚟煮食，夜晚就我嚟打更。咁啊叫做刁斗。咁就係象徵天上嘅粒北斗，稱佢做斗，因為北斗七星咧，4粒主星就啱排成一個四方形。3粒星咧就係個斗柄，曲曲地嘅。係，所以個刁斗個柄又係有啲咁多曲嘅。咁就如果從正面睇就十足北斗七星7粒星嘅分佈。係，所以稱之為斗。
又係咁嘅。咁啊，打住更，刁斗之聲，鴉雀無聲，個個瞓覺。突然之間，滿山四邊都唱楚歌，此起彼落。史記咧呢一段文字咧就寫到真係好生動啦。佢話夜一句字，夜晚黑聞漢軍四邊皆楚歌，聽見漢軍四邊都唱楚國嘅民歌。漢王乃大驚曰：漢皆以得楚乎？漢攞晒我楚國嘅土地，何楚人之多呀？點解咁多楚國人噶？佢攞晒我楚地，攞晒我啲楚人做兵啊！咁大驚，咁多楚國聲嘅一句聽嚟，冚唪唱楚國民歌，唱到十足十。係佢唔知道劉邦一個雞經過訓練，乜嘢鄉音都可以唱民歌噶嘛？你而家唔識意大利話啲人都唱意大利歌噶嘛？係啊，得噶，你照音樂咁樣，你照個音啫嘛，係咪？你見台灣有啲歌星都唱翻啲廣東話嘅歌嚟討好噶。係啊，我哋嗰啲都要唱國語歌噶。係啊。咁樣項羽真係嗰陣時情緒低落到0點，大本營都失守，我困住喺呢度唔知消息，我個楚嘅地方俾漢軍攞晒。唔係點解有咁多楚國人喺度唱歌嘅？係咯。咁嗰陣時佢諗，即使我衝出去都冇根據地。楚係我根據地，如果楚已經俾漢攞晒，我用邊度做根據地？我再翻去邊度啊？所以嗰陣時真係呢個消息真係唔靈通咧，就真係唔同晒吓。而家就唔同啦。即刻上一上網睇睇先。而家可以上網睇，原來楚地冇失。係。咁就定啦。嗰陣時冇得上網。係咧。又冇電話。咪。咁俾人困住，音訊不通。又冇 email。唔係 email 問下啦。係啊。咁所以而家真係資訊時代。唔同晒啦，真係。所以打仗嘅形式都唔同。而家冇階下之圍嘅啦，仲點圍人啊？冇得噶啦，冇噶啦，而家冚唪唥導彈揈過去，唔使搵人打噶啦，又唔使唱楚歌。係啦，而家唱楚歌唔使訓練人。係咯。播錄音帶，下載咗然後放出嚟，播錄音播出嚟得啦。冇錯。嗱，咁喺個時候咧，陪伴住佢身邊。佢自己覺得就剩翻一個虞姬同一隻烏騅馬，呢兩個就唔會離開自己嘅，永遠係屬於自己嘅。一隻烏騅佢騎住去打仗嘅，一個虞姬跟佢從係隨軍嘅，係服侍侍候佢嘅。咁佢就飲酒，悲歌慷慨，一路飲酒喺度悲歌。虞姬陪佢飲酒呢，而家呢出戲就做《霸王別姬》。所以佢就唱力拔山兮氣蓋世，時不利兮騅不逝。騅不逝，逝而家普通話死咗啊，係逝啊，係其實就去咁解，逝即係去世，即係嗰隻騅馬都唔喐啦，騅不逝，即係嗰隻馬都唔走啦，唔行路，唔行走啦，唔跑啦。哦。唔係話佢唔死，騅不逝，嗰隻馬都唔跑啦。力拔山兮氣蓋世，佢可以拔起座山，氣蓋世。時不利兮騅不逝，時不利兮嘅時間對我冇利，嗰隻烏騅馬都唔喐。騅不逝兮可奈何呢？嗰隻馬唔跑，我有乜法子呢？虞兮奈若何？呢首係項羽個絕臨死前飲酒悲歌慷慨嘅，喺史記記錄呢隻歌。呢首歌嘅歌詞好出名，大家可以真係聽下。力拔山兮氣蓋世，時不利兮騅不逝，騅不逝兮可奈何？虞兮奈若何？真係無可奈何啦！你睇佢哋後邊兩句，一個就可奈何，一個就奈若何。佢真係感到完全係無可奈何啦，唔知點算啊！真係咁喺個時候，虞姬
就服侍一邊服侍佢飲酒，一路和唱。咁個時，堂堂英雄好漢楚王飲泣，唔係大聲喊，係泣。哭就有聲嘅，泣就係咁嘅啫，縮下縮下個鼻嘅叫泣，流眼淚嘅啫。泣就無聲嘅。飲泣咁擁抱住虞姬，兩個一齊喊。所以霸王奪別姬呢場呢出京戲咁多人睇極都唔厭，就係事實上因為實在好令人感動嘅場面，係一個英雄末路嘅場面，仲有表現到虞姬對項羽嘅生死不離嘅忠心。佢咁暴躁嘅人，當然可能要平日你會鬧過虞姬，喝過虞姬，得罪過虞姬嘅，但係虞姬唔係因為啲咁嘅小事就唔中意佢，不離不棄，不離不棄到極。所以呢個除咗英雄末路之外，仲表現到一個女子不離不棄嘅感情。所以呢個霸王別姬呢個場面，即使而家到我哋過咗成2000幾年啦，我哋真係而家再諗翻起呢個場面，都幾感動嘅啫。感動，所以歷代嘅詩人都歌詠呢個場面，寫詩嚟講呢個場面。所以虞姬一個小女子，從來未見過佢有參與過乜嘢事件。你唔好睇電視劇嗰個虞姬啊，嗰個虞姬就好真係多嘢做啦。好多情節好似冇咗佢就唔掂咁添。係啊。其實呢個小女子除咗服侍楚項羽之外，真係唔會做到其他嘅嘢。楚項羽悲歌，係霸王別姬，項羽喊，傳到左右都喊。哎呀，所有嘅營都喺度飲泣，就掛住鄉下啦。我諗突然之間諗起，因為個個都下家鄉全部俾漢人攞咗，楚地全部俾人侵佔，我家鄉冚唪俾咗劉邦佔咗，捉咗我哋咁多兄弟嚟當兵，唱歌係咯，嚟當兵。咁喊完之後都要諗法子嘅。咁點咧？如何是好？咁喺嗰時咧就諗住趁夜色突圍啦。今次輪到項羽突圍啦。咁於是乎佢就叫灌嬰呢個唯一而家目前手下有嘅大將啦，帶50騎50匹馬向前衝，自己帶800騎跟尾嚟衝出突圍。哇！正面咁樣去啊？冇四邊圍住。咁灌嬰呢50騎預定死噶啦。因為突圍嗰時就會用呢50騎吸引住啲兵同啲兵打啊嘛。咁嗰時有個空隙，佢就可以衝出去啦嘛。佢啲80騎人80騎人，你記住個數目，喺史記度好強調呢啲數目。記一筆記到好清楚。80騎人真係突咗出去啦，冇一騎損失。咁犀利？咁可惜佢平日嘅所作所為就累死佢啦呢一次。點解啊？一突圍而出唔識路，於是就問一個途人，捉住一個途人嚟問，點樣先行得出嚟呢度？行得出呢度呢個階下？嗰個途人話向東啦，向東直行係啦，向東直行冚唪唥係沼澤地泥板嚟嘅，全部係爛泥地，望眉眼都係。咁咪起初行啦，行完一片沼澤，真係剩翻27騎。唉，80騎剩翻27騎，即係話好多跌咗落爛泥度浸死咗啦。人連人帶馬落咗泥凼，越落越深噶嘛。係唔係打仗打死噃？咁點解呢個途人會去項羽咧？你記起啦，佢殺得人多啊嘛。係啊，同埋佢打到邊就係啦，打到邊度就殺一成人啊嘛。咁佢打過咁多城，佢殺過幾多成人？你問佢，佢自己都唔記得噶啦。仲有佢中意殺降兵啊嘛。咁幾多仇口啊？你同我計啊？係啊，冇得計啦，咁樣即係差唔多見到人都可能係個仇口。咁呢種深仇大恨係冇得化解咁，即係等於而家中東細路仔又死，平民老百姓死。咁你估以色列好着數，美國好着數？佢哋即係楚霸王咁啫嘛。啲人將
嗰啲仇恨記咗喺心啫嘛，點化解？屋企一家10口，哇，7個人都炸死咗。往日食飯一張台10個人，今日食飯一張台3個人，你想佢忘記呢個仇恨都幾難。係啊，如果你講到即係喺嗰個時候，或者嗰個時代，你到而家嘅時代一樣。咁呢度嗱，可知道仇恨啊，真係你殺死咗親人，冇可能冇仇恨。佢就問路問着一個有仇口嘅人啦。係咯。咁不過如果對楚項羽有好印象嘅老百姓，實在亦都太少。你諗下，殺過幾多個城，前後幾年嘅噃，實整3年時間就而家講咁多啊。當時啊打3年啫。咁呢度仲要補充，喺度最危險嘅時候咧，項羽就提出楚河漢界啦。而家我哋留住，即係話嗱，我哋平分天下，唔好打啦。咁個楚河漢界咧，而家已經平地啦，喺當時一條水溝，好細嘅水溝，咁就揾呢度做劃分啦。咁喺嗰陣時佢劃嘅地咧，劃楚河漢界咧，點解啊？佢要劃嗰條水溝做界咧？因為喺水溝嘅一邊，佢冇殺過人，佢冇打過去啊。水溝嘅另一邊佢殺過好多人，所以佢知道自己去管理嘅地方管唔掂噶啦，俾你劉邦啦，我所以。所以而家捉起咗條楚河漢界啊嘛。係啊。嗰隻兵過咗，個兵一過咗就打橫行啊嘛。係啊。嗱，所以佢其實係真係知道自己，佢都知道係仇口多嘅。咁但係到時要問路啊嘛。咁呢一次攞佢命，咁剩翻27騎人，佢對啲27騎人講，佢話天亡我也，非戰之罪，唔係我打得唔叻，係天亡我啫。嗱，佢話你哋唔信，而家我哋又俾漢兵包圍啦，幾千人圍住我哋，你睇住我做3件事：潰圍即係將佢個圍打散佢，潰圍；斬將，斬佢一個大將；嗌旗，斬嗰支旗，斬斷嗰支旗。我做3樣嘢。27人，連埋項羽就夜8人啦，分4隊。哇！夜8除4， 4、7、28，係啦，7人一隊，7人一小隊。你哋向3邊散，我向中間攻，你哋睇住，然後過咗呢度，喺個邊嘅山頭會合。果然見佢神勇無比，嗰啲弓箭手射箭射佢，項羽立馬大喝一聲，哇！呢史記寫到好精彩，佢大喝一聲，所有啲弓箭手跌弓跌箭，哇！即係好犀利，威勢好緊要。真係威勢。咁我啲兵就衝過去，果然佢就斬咗個將，果然係突圍到，又出咗突咗圍喺嗰度再會合。咁漢兵又再重新圍過佢咯。哇！咁佢企住嗱，係咪啊？咁點下自己嘅人馬，損失咗2騎，即係得翻25騎跟住佢。80騎而家剩翻25騎，咁加埋佢係26騎啦。咁啊去到嗰時咧，佢哋話聚合，但係唔係真係聚埋一堆。分咗3堆人，雖然20幾騎，因為佢哋聚合嗰陣時咁樣。咁漢兵又圍成3堆圍住佢哋，不過唔知邊一堆有項羽喺度。喺咁嘅混亂形勢之下，項羽就突圍而走，跟住有幾騎人跟住佢啫啦。咁佢本來可以走得甩嘅，因為去到烏江亭長同佢講，佢話大王，呢度冇船，係得我呢一隻船啫。你落我船，我送你過江，過到江東，佢喺江嘅西邊，過去江東。江東子弟仲有幾十萬人，你可以東山再起。嗰邊仲有幾十萬人嘅？江東子弟啊，唔係幾十萬兵啊，有幾十萬老百姓，有幾十萬後生嘅老百姓。你喺嗰度仲可以招兵買馬，再嚟過。漢軍冇船，佢渡唔過，佢揾到個穩船嚟渡江嘅時候，你都再唞咗啖氣啦，可以再打過啦。咁呢個真係一個脫身嘅機會嚟嘅。係啊，俾劉邦我實過咗去啦。佢話我唔過江，我而家呢隻烏騅馬跟住我打咗幾10場仗，出生入死，我而家送咗俾你。
感謝你多謝你有心，咁就送咗個隻烏騅馬俾個烏江亭長。佢話我無顏對江東父老，當年我帶8000江東子弟起兵，8000人起兵，8000都係江東嘅子弟，而家冇一個人跟我翻到嚟。咁其實嗰陣時，好多評論歷史嘅人就話，虞姬嘅死對佢好大刺激啊。因為佢喺孤立嘅時候，佢感覺到剩翻兩樣嘢，一人一馬對佢係親信，永遠跟佢不離嘅，一個就虞姬，一個就烏騅，一隻烏騅。咁虞姬都死埋，佢剩翻隻馬啫，做乜意思啊？而家嗰啲親信剩翻嘅得幾騎人跟住自己走，其他剩翻突咗圍，又俾人再圍過，圍咗時圍成3堆啊嘛，自己個堆走甩甩啫嘛，咁剩翻咁少，咁呢個等於一個咩咧？嗱，冇錢嘅人就可以發達做億萬富翁、百億富翁，百億富翁破咗產一定做唔翻百億富翁。你唔同意呢句話？我同意。有100億身家嘅人，如果破咗產，你叫佢再搵100億，再起卡就真係難。佢冇咗嗰種氣勢嘅。係啊，個信心個毅力啊！窮鬼喺度捱嗰陣時，一路越捱越開心，越捱越巧取豪奪，越捱越多計仔，咁哇積累財富無數。假如佢突然破產之後，佢係冇法子搵翻份副身家翻嚟嘅。係啊，啱唔啱啊？冇乜見過係有辦法咯。如果一個得意嘅人一失意，佢係冇法子恢復翻個得意時代嘅得意，所以做人唔好太得意就咁解。我哋話就叫唔好太得戚啦，唔好以為得到個皇帝佢個敕令揸住喺手，即係揸住執到雞毛當令箭。真嘅。咁於是楚霸王自刎，呢個就烏江自刎啦。烏江自刎，後來歷史嘅評論家又由一件事嚟到討論。佢自刎嘅時見到前邊有個漢軍，佢識得佢個名叫做呂馬童。佢話呂馬童，你係我個故人，即係我哋大家以前相識。係我而家成就你個功名。嗱，我而家自殺，你割咗我個頭拎去見漢王，你可以封侯。臨死佢都去照顧鄉里，呢個呂馬童係楚人。但係漢軍佢臨死啊都益翻個楚人，咁就自刎，即係話佢實整個心覺得負楚人太多。如果唔係佢唔嬲死個呂馬童，如果平時楚人去投漢軍，你個衰仔第一個射箭就射你先啦。係啊，佢而家臨死嘅時個心境唔同，攞我個頭去見漢王啦，你即係由呢件事證明佢對楚人啊有好深嘅內疚，覺得自己對唔住楚人。咁佢一自殺之後，呂馬童嘅上司王毅就首先割咗項羽個頭，呂馬童同其他3個人就分咗項羽嘅屍。哇！咁就總共5個人啦，呂馬童同3個人分屍就4嚿，係咯，加埋個頭就5嚿。咁呢5個人後來漢王都封咗佢做侯，5個都封侯，佢哋就靠楚霸王嘅死嚟封侯。咁所以杜牧啊就曾經寫過一首好著名嘅詩，就講呢件事。佢話勝敗兵家事不期，勝敗兵家事不期，係冇可以期望嘅。莫期望我勝，期望我敗。包收忍恥是男兒，如果係男兒就識包收忍恥，忍住嗰啲羞恥。江東子弟多才盡，捲土重來未可知。如果你翻到江東子弟好多才盡嘅人士，你再捲土重來，嗱，捲土重來就由呢首詩嚟。捲土重來而家成日講啦，係啊，捲土重來未可知，再起事情就未知，唔一定係失敗。咁呢首詩，唐朝一個著名嘅詩人寫嘅。咁王安石呢，幾百年後就寫首詩答佢，
佢話百戰疲勞，將士衰，百戰疲勞，將士都衰。終於一敗勢難回，江東子弟今雖在。雖然有江東子弟仲喺度，肯為君王捲土來，佢仲肯唔肯為你捲土重來啊？嗰啲兵，而嗰啲江東子弟仲會唔會為你再打仗啊？咁呢首就係王安石答啊杜牧，回答，咁兩個都有佢嘅見解，係一個認為楚霸王應該翻江東，一個話佢翻江東都冇用噶啦。雖然有江東子弟，啲江東子弟未必再肯為你死，為你打仗噶啦。所以我哋就記住呢首詩，你做人嘅時候，如果記住楚霸王嘅故事咧，唔好樣樣放到盡咧。再入王安石呢首詩啊，我哋就知道做人有時真係唔好去到太過。係，所以讀歷史咧，即係由細就係都講噶啦，讀歷史咧真係睇到啲人生嘅道理，學下做人嘅道理可以。哇，咁喺呢度咧就即係我哋差唔多秦漢之際嘅一連串嘅故事啦。咁我哋第日再講咧，就講劉邦做咗皇帝之後嘅故事啦。啊，由漢初故事再講起。好，睇下韓信點死，睇下呂后點樣當權。呢個第一個女強人。中國歷史女強人。係。好，咁我哋咧就節目時間今日夠晒，好圓滿啱講晒。係啦，結束咗啦。咁我哋不勝感慨，我講完都係咪啊？咁啊好。講咗項羽好淒涼。好，咁我哋下星期到時睇下有啲乜嘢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好啊，拜拜。拜拜。